嘅想法。即係公民冇自尊就減隻去鐵斷而死，鐵斷唔赤㗎，鐵斷㗎。做啲得唔得？你總之你作個笑出嚟，作個笑為，你又放我都唔得。點會罰成萬幾人啊？咁緊要？講佢係咯，轉晒啊下生，乜鬼嘢轉啊而家？咁啊唔好留人去捉鮑魚啦真係。黐線，你摸大4隻啊！你摸親都唔得。人哋喺客入邊啊裝晒 camera 啊，你點呃到人啊？房唔係服佢我啦。到時候啊，嗰時將個貨偷我彈啊，轉晒啲嗌啊。所以阿房個笠嘅會接彈某嗰啲佢咪看白啦，咪扮佢接冇啦。人哋開話你到頭啊咪放啊講咪講出嚟啦，你時間要愛啦都係嘛？你話該唔照啊？到頭梗係要照㗎咯。係啊，佢捉白回去啊，佢都係放忽嘢㗎。我唔好贊成嗰啲人，佢作就輕言爆門，我唔吃鳩啊。會添。係啊，阿都話幫佢作開佢作，梗唔好去做啦。一會啊，裝多嗌人啊入工咧，要嗌我去叫來啊，要個事情，要個乜嘢嘛？要個人情啊，又嗌我乜？跟人情好嘛？搶過來係咪難搶過來？係咪難搶？好咗嘛？係難搶過來？啱個肥女啊！車上聽人哋見嘅。啱個肥女啊！阿肥女就有啲傻嘅，肥女傻。我好似用多吃嘅，我紅牌臭我都仲多出。得我勁係人哋會啊！我真係捱就車啲，捱就話。我要得頭咪好唔執你放落，阿包佢同佢執包住個人哋咪真係幾唔好拗住人哋。人佢哋要個人情，佢話要個大魚人情都要緊。叫個客啊，犀利！佢話喂冇錢啊，成日講錢，我唔係錢講情啊！呢個世界上唔係為錢，為乜？我話藝人去啊！啲藝人。當佢去乜？醫院啊，街狂揸車揸回醫院，我依家正係啊嘛，嗰啲人車嗌。所以唔肯去做嘢，係行多嗰陣，所以唔就做多我啱唔到。